好，咁咧，我哋就講翻我哋上堂講過嘅一個，即係叫你做嘅呢一個shop GUI 啦。好，咁首先咧，我哋呢一個 shop GUI 咧，就將佢喺因為我哋上堂都大部分整晒啦，係啦，大部分嘅嘢都整晒㗎啦。咁咧就將佢拉入去個 replicate storage 入邊先，係啦。好，之後咧，我哋就開呢個 local script 喺個 startup player 入邊。個 startup player script 我哋整一個 local script 先，咁入邊咧我哋就要開始先揾翻一啲我哋需要嘅位置啦，譬如 replicate storage 嗰啲啦。係啦，之後咧我哋就揾翻個 GUI 先啦，揾翻我哋啱放佢個 replicate storage 入面嗰個 GUI 啦，最重要嗰部分啦。好，之後下邊咧，我哋首先試一試啲嘢先。首先就係或者一個 frame，即係喺揾翻個 GUI 入邊嘅 frame 啦，佢喺度已經彈咗出嚟啦。即係喺個 frame 入邊咧，因為我哋呢個replicate storage 入邊呢個 shop GUI 咧，佢 frame 入邊仲有個 file 係 name，入邊仲有 name 01020304噶嘛。我哋試一個先，我哋試下改咗一次先，睇下我哋改唔改入邊嘅嘢。因為如果你改咗入邊嘅嘢咧，正常咧，我哋就可以用翻同一個方法改翻晒入邊所有其他唔同嘅嘢㗎啦。喺呢一個 in game 嘅時間入邊嘅時候啊。好，我而家試下改唔改入邊嘅嘢先。OK，佢冇彈到出嚟，開始。咁首先我哋要將佢整咗出嚟先啦，將佢呢個shop GUI 喺 replicate storage 入邊，我哋一開 game 嗰陣時放咗去換加一個 play 嘅 GUI 度，係啦。咁我就可以喺呢度寫啦。係啦，咁咧，我哋呢度咧就將呢個 GUI 個 parents，即係佢依家個 parents 係 replicate storage 啊嘛，我哋要將佢改做換加一個 play 嘅 GUI 嗰度，係啦，換咗，係啦，咁樣就出現啦。咁同時喺度將佢改咗 AA 啦，啱啱我見到，係啦。好，咁即係咧，我哋依家可以喺遊戲入邊咧，隨時改佢嗰啲字都冇問題啦。咁好，我哋就開始我哋真係寫呢一個用 array 儲存啲資料同埋改資料嘅 script 啦。好，咁首先咧，我啱揾咗 frame 啦，同揾咗 name 啦。咁呢個 name 咧，我哋啲 file 咧一次過我哋揾晒出嚟先啦。但係佢已經幫我彈咗出嚟啦。好，咁之後咧，我哋可以用 array 去儲存翻佢哋入邊嘅呢一啲file 入邊嘅咁多個 name 嗰啲嘢啦。係啦，咁呢個就係 names 入邊嘅所有嘢啦。呢個 name 嘅 file 入邊，呢個 name 嘅 file 啦。
入邊我哋儲存就係入邊嘅1、2、3、4啦，我揾翻出嚟啦，1、2、3、4names 入邊嘅01，names 入邊02啦，咁我儲存係一個叫 names 有 s 嘅呢一個，不過你想改咩名都得嘅，純粹一個 array 啫。咁我覺得加個 s 就方便我啦。咁個 names 入邊咧就儲存咗4個呢啲出邊嘅呢一啲字啦，係啦，啲 text 嘅 UI 啦。咁我陣間就可以放翻啲字落去呢啲 UI 嗰度。好，同樣啦，呢度都係一樣啦，佢係彈晒出嚟俾我嘅。爭一個 price 同埋先 name 啦 ，price 啦 ，purchase 係啦，都啱。purchase 1 item 1 3 4，對翻啱唔啱先？對翻啱啦。好，之後咧，咁我哋就可以開始真係改入邊嘅嘢啦。好，咁首先咧，我哋要將佢更新先，一開始係更新晒啲資料上去先。唔係，第一樣嘢最重要嘅，我哋一開始係有幾多嘅一個貨物喺入邊，係啦，一開始有幾多貨物，同埋嗰啲你塞嘅嗰啲資料啦。咁我喺之前嘅 script 度直接 copy 翻落嚟先，係啦，呢啲 copy 翻，上堂都有叫你做過嘅，係啦。咁就放喺上邊啦，因為呢個係我哋會用到嘅資料啦。好，之後咧，我哋就要開始將啲資料放上去啦。咁一開始咧，我哋就可以整一段 script 啦。就首先就係用 for loop，因為咧我哋呢度有好多個，有4個噶嘛，即係好多個位置放啲貨物啫嘛。咁所以咧，我哋冇可能就係不斷重複寫咁多個嘅。咁所以咧，我哋可以用 array 去用 for loop scan 咗個 array，然後逐個放上去。咁喺度用 I 啦 ，I 等於一個0啦 ，I 等於1，係啦。之後整好 names 啦，之後就1，係啦。整好咧個意思就係後邊呢一個嘅 array， 如果係後邊 array 嘅話，佢嘅整好咧就係 array 嘅長度。咁我呢個 names 咧有4格啊嘛，咁佢有4咯，即係出咗就係4啦。呢個就係呢4啦，最後。好，之後入邊我哋就要將佢改，入邊有啲咩咯喎 ？names 第 I 格嘅 text 就改做 item name 呢度嘅第 I 格，咁同埋 stock 都係啦，就改做 stocks 嘅第幾格啦，喺呢度要改翻個名 value price value 係啦，因為咧好冇咧，好啊，就咁改咯，係啦，因為咧同上面撞咗，如果唔係咧撞咗咧，咁下邊呢個咧就會變咗做係改咗上面啲嘢㗎啦，係啦。咁咧改翻啦 ，stock value 同埋 price value 啦。好，之後出去睇下啱唔啱先。係啦，佢即刻就更新晒啦。好，之後咧我哋就開始下一步啦。佢更新晒咯喎。咁之後咧，我哋仲差一樣嘢未更新，就係佢嘅錢有幾多錢。咁我哋都未放落去嘅，我哋放一個player money， 一開始等於50啦。我哋隨便 set 個數俾佢啦，咁我覺得50啱嘅就50啦。好，咁呢度咧，我哋都要再加多一個就係話，首先係揾翻個 UI 先，係啦，最重要揾翻 UI 先。咁咧，佢喺個 frame 入邊噶嘛 ，frame 入邊嘅 money GUI 係啦，咁所以咧money GUI 等於呢一個 frame wait for child 入邊嘅 money GUI。係啦，好，咁我哋改去喎 ，money GUI dot 一個 text 跟住 pay money，係啦，咁我睇下佢應該更新咗啦。
係啦，咁咪變咗50啦。好，之後下一步就係用翻我哋之前上一堂教過嘅呢個 button 撳咗落去有啲咩用嗰個啦。好，攞個 for loop 啦 ，i 等於1一樣啦 ，button 幾多個啦？之後咧係啦，佢已經幫我寫埋啦，有個 box 非常之方便，就係 button 第幾個 button 入邊嘅1、2、3、4，每次都 scan 一次，scan 完之後，佢如果我哋左鍵 mouse one 撳咗落去嗰陣時，佢就做咗上邊嘅嘢啦。好，咁我哋 test 一次先，我哋試下 print 一個print 個 I 啦，print 個 I，咁即係代表我如果撳第一粒掣咧，佢就出1啦，第二粒掣就出2嘅，係啦，而家啱㗎，係啦，即係冇問題啦。好，咁咧我哋就可以用翻佢呢個 I， 即係因為撳第一粒掣佢係第1啊嘛，咁所以咧我用翻嗰陣時咧，我哋就可以係頭先問咗就係話，如果一個第 I 個嘅一個stock， 即係仲有貨品嗰陣時 ，stock 即係 stock 嘅第 I 個係大過0嗰陣時，即係佢有貨品嗰陣時啦，先可以賣噶嘛，係咪？定係先做嘢啦。好，但係咧，我哋除咗佢有貨品有存貨之外，我哋仲有一個條件嘅，就係玩家要有錢買到啊嘛，係咪先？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偵測就係話，如果佢 and 啦，因為 and 係左右兩邊都要成立噶嘛，係啦，咁所以就係 player money 大過 price value 嘅第 I 格，係啦，一樣啦，大過等於，呢個係要大過等於喎，因為咧，如果我哋有10蚊，我哋應該可以買到10蚊嘢噶嘛，咁所以咧，大過等於就啱啦。如果大過要淨係大過先可以買到嘅話咧，即係我哋要11蚊先係買到10蚊嘅嘢，有10蚊係買唔到10蚊嘅嘢嘅，咁就唔啱噶啦。好，咁樣有2個條件咯喎，咁買完一樣嘢之後應該發生咩事咧？好，首先咧就係個貨品少咗一件啦，係咪？所以咧我就要個 stock value 嘅第 I 個減1咯。好，減完1之後咧，我哋買完嘢，玩家要減錢㗎嘛，所以咧我哋都要下邊就要寫 player money 減等於呢一個price value 嘅第 I 格，因為我哋對應翻㗎嘛，我哋買第一個商品嗰陣時，佢就減，即係喺我哋玩家度減翻第一個商品價錢咯。同樣喺第I 個商品嗰度減翻佢個存貨咯，係啦。好，之後減完之後咧，正常咧，我哋出邊咧都仲未見到啲存貨同啲錢係有加減嘅。我哋而家試一試啊，係啦，買完咧好似冇事發生咁嘅，原因咧就係因為我哋冇更新過出邊啲字，係啦，咁所以咧，如果你要更新出邊啲字咧，我哋再寫多樣嘢就係stock I 個 text 就等於依家個 value 係啦，更新翻先。咁喺度可以呢度唔應該咁放嘅，呢個冇嘅，係啦，因為我哋唔需要話乘幾多。好冇咧？唔好，都係放翻落去啦。乘幾多好啲，係啦。好，之後，我哋除咗更新有 stock 之外，我啱共改咗換交幾多錢啊嘛，所以你都更新翻嘅。Layer GUI 直接啲喎，覆晒落去。Layer GUI 變等於 player money。好，咁我試下得唔得咯？買一，係啦。
OK 啦喎，依家嗱呢個啱冇錢同埋佢冇喺 stock 啦。好，我試下買其他嘢，試下買呢個啊2蚊雞。好，買剩一個零個，買唔到啦，係啦，咁就成功啦。好，之後咧，如果你唔夠錢買呢個咧，試下撳咗喎，都撳唔到，都買唔到喎，即係正確啦，係啦。好，咁呢個咧，我哋就基本上已經完成咯喎，係啦，基本上已經完成啦。咁好，出邊咧呢個掣咧，出面撳呢個掣咧，正常你應該未做嘅，係啦。咁咧，我而家就教你點樣做。好，首先我哋將呢一個將呢個掣入邊咧，嗱呢個拉出嚟先，拉出嚟睇容易啲睇。好，呢度咧有兩個掣嘅，一個咧就隱形啦，一個就冇隱形嘅。咁咧呢個掣咧出邊呢一個咧，我哋開呢個商店呢個掣咧，就應該喺個 frame 外邊嘅。因為咧，如果一 disable 個 frame， 一熄咗個 frame 咧，先啊，一熄咗佢咧，咁佢如果佢開個商店個掣都喺埋入邊咧，咁我哋就見唔到開商店個掣噶，咁就變咗做我哋連開個商店都開唔到噶啦。咁所以咧，佢要喺出邊嘅，係啦。好，咁樣開始咧，我哋將佢變咗見唔到嘅 ，OK。好，之後咧喺商店入邊一交叉掣咧，我哋放個 script 入去。個 script 入邊咧就係咁樣嘅 ，OK。首先揾翻自己啦，揾翻個 parents， 即係揾翻所有呢啲 GUI 喺呢個 frame 嘅 GUI 喺邊一度啦。因為我哋陣間方便去熄咗佢嘛。因為我哋刪咗 shop 嗰陣時，刪咗商店嗰陣時，我哋就可以直接成個熄咗佢啦。好，之後揾翻自己啦，不停揾翻自己，之後最後就係揾翻開商店嗰個，咁我就係要 script 個 parents 啦，之後 parents 個 parents 啦，即係 frame 啦，再 parents 即係 shop GUI，shop GUI 入邊咧揾翻個 open UI 係啦。好，即係一個掣咧就係連住我哋自己嘅 button， 連住自己嘅。自己當我哋撳咗落去嗰陣時咧，個 frame 即係我哋成個商店個 visible 即係睇唔睇到就轉咗做 false， 即係我哋熄咗見唔到個商店啦。即係同時我哋嗰個開商店嗰粒掣，呢粒掣我哋揾翻嗰粒掣，就將佢變咗做見到。呢個就調翻轉啦，我哋開商店嗰陣時，個商店個 GUI 就要見到啦，但係咧我哋開 GUI 嗰個掣咧就見唔到啦，即係開 shop 嗰個掣就見唔到啦，係啦，就係咁簡單。好，有啲咩問題咧？你可以即堂問翻我，係啦，咁我呢段片就係到呢度啦。